今日要做一個咩 project 呢？就係幫嫲嫲改褲啦，改短啲。除咗改短啲呢，仲要釘嗰啲鈕喎。點樣釘呢？就係將原先喺呢度上邊嘅2粒鈕呢，就釘出啲喎。已經同嫲嫲解釋過噶啦。咁樣釘咗之後，係唔會令到個腰圍呢係增闊咗，條褲係會着得唔舒服噶。但係嫲嫲呢就話：你釘咗先啦，我試咗之後唔啱呢，我就攞去捐啦。哇，個頭即刻大咗。咁啊，即係要做啦，因為做呢一個呢係代表咩呢？係代表心靈雞湯啫，唔係真係代表佢要着呢一條褲。咁然之後呢，就係要改褲腳啦。咁嫲嫲越嚟越老啦，個身體亦都越嚟越矮啦，條褲都唔啱着啦，要改短佢。不過呢條褲都唔係容易改嘅噃。雖然係改短少少，但係呢個位置呢，要拆咗佢啦，再車翻寬啲啦。如果唔係到呢度改咗紮咗骨之後，覆翻上去嘅時候呢，就唔夠呢度闊呢，就挑唔到腳噶。我都係選擇挑腳，因為佢只係口頭同我講要改幾長，但係咁樣試咗上身之後呢，就未必會啱噶。咁於是呢，我只係挑腳，到時呢，唔啱就再改啦。不過我估計唔啱嘅機會好高，淨係睇個褲頭已經唔啱啦。好啦，褲腳就剪咗啦，亦都挑開咗啲線啦。呢個位置就將會係褲嘅長度，咁就要喺呢度車一條線，然之後呢，要決定究竟係要有幾闊呢，就要度住佢啦。咁呢個線位就係呢個線位啦。好啦，改好啦，我自己都幾滿意嘅，都唔錯。咁就還翻條褲俾阿嫲啦。其實阿嫲要嘅唔一定要改褲，要嘅係心靈雞湯，要人聽話，要人覺得佢所講嘅嘢仲係受到尊重。OK。